佢飲㗎，你飲咩啊？你飲我個茶咪得咯。咩啊？你飲我個茶咪得咯。係咁飲啊，飲幾啖咧？你揾個缺水嘅人攞佢嘅嘢飲，你不如攞我支好茶。大啖咯！你攞我支茶咪得咯。你要咩啊？你飲埋先啊！我呢場係成係坐大幾好，但係佢好嬲啊！佢個個都好嬲啊！其實場場都係咁嬲。佢個個都好嬲。你睇下波先。哎，咁我戴眼鏡啦。啱啱個球證行埋嚟講，佢話呢度啱啱先開翻啦。邊度？呢度咯。跟住我唔怪之個地咁諗我得。我真係忍唔住啊！即係跣親喎。係啊，應該係跣親嗰啲咯。好危險。啊 ，Jimmy， 哎呀！哎呀！阿 Jimmy 成日都係咁，佢突然間撲街。好似打個彎。但佢唔撚追翻嘅喎，嗰一刻佢冇個反應追翻嘅喎，幾靚喎！好搞笑。哇，幾靚隻！哎呀！佢唔夠人撞啊，佢要大隻。好痛啊條腰，俾我摸下。摸下先。早知攞 camping 凳俾你啦。不過你攞完 camping 凳，我就可以買 Brian 屋企。我家下屋企有 camping，我已經買咗兩張 camping 凳俾佢。點解你去佢屋企 Shisha 就要你要買凳俾佢？啊？因為佢去 Shisha。我 Shisha。佢買咗30蚊嘅凳。買張凳俾佢做。哦，你上次講我拼多多啊。咩30幾蚊啊？唔好咁貴啊，唔得啊張凳，10幾蚊啫嘛。嚇？咁你買張俾我哋走啊嘛？可以啊，你要唔要啊？我買一張吹氣凳俾佢。買一張俾你隻狗啊！喂！有茶喺度，睇佢食藥先。今日係咪星期2啊？今日得咖喱雞。今日唔星期2啊？今日唔係咖喱雞喎。今日星期2啊？係啊，星期2。頂啊！哎呀！哦，唔係啊，我哋攻嗰邊，唔好意思。我屌你啊！哎呀！我諗咦，點解 Jessie 頂嗰邊嘅？佢影得呢個樣。我知啊，我影咗啦已經。你未飲啊？你飲唔飲啊？係啊，我兩步先啦喂！你咁樣逼翻我哋死位啊！係啊！好靚啊！但係佢跳起嗰下，佢啱啱如果再大。我當如果阿梁成同阿 Gilbert 一樣咁大隻咧，嗰唔係夏蘭特咯？唔係啊，但係 Gilbert 個核心低，即係佢個核心低啲啊。咩會脂肪多嘅？唔係啊，高度問題。除非你好似姚明咁樣咯，即係佢個下盤好似大笨象咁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就算佢兩個同身材都好啊，佢唔夠 Gilbert。哇！中晒波啊！中晒波啊！中晒波啊！靚啊！你咧？哇！60個步都係唔剪頭髮㗎。係好多人都唔剪頭髮㗎，你啱啱咁講。個球證有冇剪頭髮？哇！好似浩兒嗰個。
哇！有人幫 Bobby 喊喎。邊個啊？劉浩然。我啱啱好專心影㗎，你唔好整到咁啦。下半場上半場分別啊！睇下邊個賽事有嗰個主持有趣啲啊！一個係有趣咯，我唔想同傾偈喺鋪。一個係 boring stream，一個係 funny stream 啦，係嘛？究竟邊個先係 boring 咩啊 stream 啊？咁快？你先係嘛？伴你個位喎。有人未出場扮傷啊，球證。我就知我。好，有鬼啊！喂，冇人啊！你上翻去前面啦，咩跳落翻右邊啊！粉紅第二次，綠色第一次啊！留翻過呢個啊！哇，好高啊！哇，靚啊！靚啊！踢佢個頭。繼續，你出！有企士，你落翻過嚟啊！咁，得人打手喂，中喺後邊，回氣先。Jimmy 攞多先，中 ，Jimmy。哇，冇着衫喎，羅子健 ，sexy。頂佢老母，頂佢老母！你落翻嚟嘅，波嚟嘅。中間。哎呀，都 OK 嘅。好痛啊！佢啱啱聽唔聽到啊？真係好鞋底嚟啊！嚇，唔係皮同地咩？唔係鞋底啊！哇！起咗雞皮啊！係啊！你成日睇嗰啲 surgery 唔得啊！呢啲我唔得啊！好靚啊！好遠啊！個波。啲膠着喎。即係咩啊？即係50-50。好靚。唔知乜？
真係成個夏蘭特大喎。行得差唔多2米喎，你同佢比？但係你睇佢個身材，你睇 Gilbert 做緊嘢啊，一個頂3個喎佢，都係。仲攞翻個波喎，仲入波喎。佢真係好彈啊，其實。係啊，好彈喎佢，仲要佢打前喎，佢係彈嘅前鋒喎。哇！跳波，哇好高啊！排球。Shoot！唉。哇！好驚啊！保護啊！哇！保護啊！加油！你 Calgary 個 main goal 就係唔好俾我呢個波打到力啦。哎呀！點解啊？點解唔係我哋波啊？啊！哇！佢近睇好似，佢近睇好似嗰個佢近睇好似莫安娜嗰個男人66號，好似 Maui 啊！你知邊個 Maui？你有冇睇莫安娜？冇可能嘅。公主啊！屌，我一定要開俾你睇，哦真係好莫安娜撚柒似。我知我有嗰個男人啊，The Rock 嗰個咧，屌啊！邊度似好啊？撚柒似我啊！屌有咩勁撚似我特呢個係營養不良版嘅，佢係矮版咯，但係好撚似喎。矮再加 skinny 再加。佢唔係啦，好撚 Asian 大嚿 face 喎，喎佢小粒嘅喎，咦去咗邊啊？呢啊冇安娜嗰個佢啊係神嚟嘅喎，嗰半人神有個 fish hook 嗰個啊嘛。係啊，但佢樣好似啊，你唔明白？我早排我先睇咗第2集喎，點會唔明嘅？第2集都唔好睇咁我都係睇完先知佢唔好睇嘅啫。嘅。你唔問我，我點知你有睇啫？都唔好睇。呢度邊個睇啊？自己睇啊？咩啊！你會自己睇公主㗎？我喺 Disney Plus 度睇啊嘛。我係唔會自己睇公主喎。咁木蘭咯，睇啊！你同我即係同啲 friend 啊，或者同條仔啊咁樣。依家幾分鐘啊？4分鐘。4分鐘換隊咯。OK，攞4分鐘。OK。綠色第2次啊！兩邊都整一次啊！我成日覺得佢哋掉波掉得唔係好遠啊，但係我覺得如果我掉嘅話，應該淨係掉到去。你應該就係掉咗俾我咯，你仲要掉人俾我，我都仲要去追個波咯，我覺得。因為咧，佢哋全部都好大隻啦，但係我覺得點解掉咁近？屌你咁矮腳短仔，唔好喺度叉波啦，黐線！Goals have goals。俾 Jimmy 啊！哎，俾 Jimmy 啊！哇！哇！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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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俾後邊，俾後邊。點解冇人幫佢？哇！保康 Sir 啊！哇！屌你老味！加油唔緊要，加油！喂，企位，你完場喂！幾靚！佢寫緊嘢㗎啦，佢寫緊咩咧？入波時吓？要寫㗎？幾多號入波？點解要寫啊？唔知我估嘅。吓？屌你啊！咁冇寫咩？啊
我嗰陣時條褲真係認真啲啊！好唔合群啊！我哋問下佢寫緊啲咩先。好靚啊！ Nice nice nice。你牛你啊！記住你係牛你啊！睇我點解叫佢攞到波啦！喂，Jimmy，你落翻去啊！你三個，我覺得佢要記住呢一點去衝咯。你明知 Gilbert 同埋保喺前面㗎嘛？邊個啊？邊個俾人鬧啊？唔知，我過嚟聽你講。準備啊！準備啊！你係牛嚟啊！喂，逼埋佢啦！馬維啊！馬維！最後2分鐘，逼埋，逼埋！哇！打佢啦！即係閃咗2鑊喎。Nice. Have goals. 啦！哇！跑得好快，跑得好快。正確啊！就住呢個位先，逼佢，最後啦，逼晒，全部逼晒。真係得翻2分鐘咩？而家幾點啊？40幾嗰啲 friend。呃人？你有機啦！越有機。越有機啦，咁都要食翻啲真煙先。No, I don't smoke。你都食紅杏㗎？曾經咯，好耐冇食過啦。加啲特效，你啱嗰層煙。係咪好似喺地獄踢波咁樣 ？Suspense 咁樣咯。Nice。頂啊！唔緊要㗎，繼續。最後啦！喂，做咩啊，Gilbert？咩事啊喂？點會唔追啊？哦，佢真係寫緊入波時間，係嘛？應該係。我覺得我好情啊！咩好情啊？醒啊！還好啦，唔太咯。我唔係好識喎。即係 not too much。衫可能好啲咯。我哋身邊有冇人姓吳嘅咧？好似冇。林峰咯，不過唔係。我哋身邊喎，我哋身邊好多劉同埋譚咯。係喎。仲有咩啊？林咯。梁有冇啊？梁得佢啫嘛。就佢細佬。佢同細佬計一個咯。屌你啊！咁我同你爭一個字係咪都係咁？梗唔係啦，我哋唔同 family 噶嘛。屌爆佢！哇！我嗰邊。
科比今日撲咗4次啦，應該。咁佢係高 keeper 嚟㗎嘛？好慘啊！佢仲要冇包佢第二隻腳咯。唔係嗰隻腳整親。我覺得佢要補 both。我覺得佢哋要俾錢我，幫佢哋拍片。咁咪真係斬啊嘛，有問題。前面。加油！俾我一球。今次係真係最後。咁我哋係咁講，佢哋係咁話得翻2分。因為佢哋唔知時間嘅。佢哋知。係佢哋唔知。好慘啊！好似嗰啲 gym 嗰啲咧，做多5下，跟住俾多5下我咁嗰啲咧。但其實你做8鳩幾下。係啊，好嬲啊！之前去 Daniel 嗰度做都係咁，係我逼鳩我。第一點，第二下。佢攞咗下之後個後腳俾人。哦。迎波係。走落去，標物走落去。射！俾佢，好嘢，寶啊，靚位啊，靚位嚟㗎。擠入去頂埋啊！入去。哇，好凍啊，好濕喎，我覺得。斬啊！係好波，靚波。好波，靚啊！長波塞住個籠，長波黐住個龍門，黐住個龍門。好忙啊，爵士。我得翻分零鐘。Come on！嗱，呢個應該就頂啊！基本哎呀，爭少少啊，新進手啊！龜頭。Creative。哇，落底啊，落底啊，好光！誒，仲有3人喎。要唔要消毒啊？Not too much。哇！我要跟住個波。啊，我覺得冇問題啊。
哇，拱人。